嗱，大家都知道咧，就係 Adobe 咧呢幾日咧就係發布咗個新嘅功能啦，係相當之令人興奮嘅。OK，唔知都唔緊要嚇，今日嘅咧我哋會講一講就係話到底佢發布咗啲咩功能啦。如果大家咧打開呢個 Photoshop 嘅嗰個 beta 版，就會發現咧佢多咗個功能，就係可以將一個靜態嘅物件，就將佢變成一個可以旋轉嘅對象，然之後咧就重新變翻一個靜態對象。到底點回事咧？我哋嚟睇睇下。嗱，我哋打開 Adobe 嘅嗰個beta 版啦，跟住可以係新開一個文件啊，然之後咧就求其啦嚇，呢啲就嚇，然之後咧我哋咧喺裏邊咧放一個靜態嘅圖像喺裏邊嚟。嗱，譬如好似如果我要放一個係大笨象啦嚇，咁呢隻大笨象啦，呢張大笨象咧係一個靜態圖片嚟嘅，佢係我用 AI 去生成嘅一張圖嚟。入到嚟之後咧，以前有一個笑話就係話啲領導咧就係要求咧就係將個大笨象咧轉過嚟，跟住話 Photoshop 嘅人咧就做唔到嘅。但係依家就唔同啦，依家咧我哋可以撳一撳呢個移除背景嚇，因為咧佢其實呢個大象嘅嗰個圖片咧背景係一個白色嘅背景嚟嘅，但係佢都係有背景嘅嚇。咁我哋撳一撳移除背景，就會發覺咧佢就多咗個蒙版出嚟，就將隻象咧就勾出嚟嘅。喺呢個情況底下咧，我哋撳一撳個 Command 加 T 或者係 Windows 嘅 Control 加 T 啦，click 咗佢之後，佢就會多咗一個叫做旋轉對象出嚟啦。咁如果我哋撳呢個旋轉對象咧，佢就會開始計算，就話如果呢一隻象係一個3D 物體嘅話，咁佢就應該會係點樣嘅數據咧？然後咧就會係反饋翻嚟俾我哋去進行操作嘅。喺呢個過程咧係會消耗一啲 Adobe 嘅嗰個 AI 嘅積分嘅。好快脆下，我哋會發覺咧就係佢已經係完成咗呢個步驟啦。見到佢個畫面咧係有少少嘅嗰個畫質嘅劣化啦嚇，但係我哋就喺呢個情況底下咧係發覺，佢可以進行呢個角度嘅變換啦。你可以將隻象咧進行一個旋轉啦。呢種旋轉咧甚至仲要係360度式嘅旋轉啦。可以睇個底頂啊，唔單止係話淨係旋轉咁簡單嘅，你甚至仲可以改變佢嘅嗰個透視關係喺裏邊嚟。我哋咧如果係將佢往下拉嘅時候咧，佢就會變成一個更加廣角嘅嗰個效果。如果係向上拉嘅時候咧，就更加接近於個長焦。當我哋覺得差唔多啦，完成咗之後咧，就可以 click 呢個完成。佢咧就會係將呢個畫面咧由啱啱好似劣化咗少少嘅畫質咧，就會逐漸變翻一個清晰嘅符合翻一個畫質需求嘅一個結果。大家可以睇到咧隻象咧就變翻清楚啦嚇。呢個就係最尾嘅結果嚟嘅。你會見到佢都係一個靜態圖像嚟，但係佢個角度已經係完全變晒㗎啦。呢一個咧就係Photoshop 佢最新出現嘅一個功能，佢仲喺 beta 版裏邊，仲未喺正式版裏面出現。但係我相信咧好快脆咧佢就會喺正式版裏面出現㗎啦。呢個功能咧配合埋之前佢已經係發布咗嘅嗰個叫做協調功能即係匹配呢個色彩啦同埋光線嘅嗰個效果啊。我哋可以做到咩地步咧？就係譬如呢度有一張相裏邊乜嘢都冇嘅，咁咧我哋可以將呢一個家具，例如好似呢個 sofa 啦，咁呢個圖片咧就拖入去。咁拖入之後咧，好明顯呢個家具咧就佢唔係我哋想要嘅一個角度啦嚇。於是咧就可以通過呢一個同樣嘅做法，先移咗背景先，然後揀 Command 加 T， 跟住咧旋轉對象，跟住咧我哋可以轉到去一個我哋認為比較合適嘅角度啦嚇。例如可能係遠少少啦，例如可能呢個位啦，我呢個咧就係要根據我哋嘅經驗去判斷下啦。到底佢點樣先為之合適嘅位置啦？好啦，假設喺呢度 OK 啦，跟住咧我哋就撳完成，等佢咧就係放入呢個畫面裏邊，而且係按照我哋想要嘅角度去進行。但係呢個時候咧，佢個光影係唔匹配噶嘛，咁咧就要用翻之前咧曾經發布嘅功能，就係呢個 Harmonize 啦。即係我哋 click 呢個 Harmonize 即係協調嚇。咁咧佢就會係計算一個新嘅嗰個光影效果出嚟啦。咁好快脆咧，呢個結果就要出嚟啦。大家仲可以揀呢個效果有邊幾種生成結果係自己最滿意嘅添。喺好短時間之內咧，我哋咧就會得到一張就係話角度又啱僅憑2張圖啫嚇，就係角度又合適啦，陰影效果啦又啱自己嘅一張圖出嚟啦。呢種效果咧，如果放喺以前嘅話，你需要花費非常之大嘅精力同埋呢個時間去
去先處理得到咁嘅效果出嚟啦。你可能要揾唔同角度嘅圖片啊，上網不斷抄啊，或者你要識得 3D 軟件啊，跟住會建模啊，去呢個做紋理啊、貼圖啊咁樣嘅。咁啊，仲要係話處理好一啲光影效果。咁咧，仲要咧就係話進行一個合成嘅嗰個工作啦，就非常非常之花時間嘅。而依家要做到同樣嘅效果咧，就只需要諗一個2-3分鐘，僅憑幾張圖，呢幾張圖甚至仲要係 AI 生成出嚟嘅添，咁咧就可以做到一個唔錯嘅一個結果出嚟啦。咁呢個旋轉咧，其實咧好多對象都係合適嘅，即係大部分你諗得到嘅一啲對象啦就都係可以使用呢一個功能嘅。咁人物其實都可以，我都測試過一下，但係就唔係用真人我係用呢個 AI 生成嘅人啦去進行測試啦，就發現咧其實佢嘅效果都係 OK 嘅。就不過人咧就生成嘅時候可能會稍微同原先個人應該有啲偏差，有啲唔同咗所以如果你用完完全全嘅真人去生成嘅話咧，咁畢竟 AI 佢都係估另一個角度生咩樣噶嘛，係嘛？咁始終係有啲偏差嘅。利用呢個功能咧，我哋其實咧係可以做到好多好得意嘅嘢出嚟啦。你可以係不斷喺度生成一啲新嘅嘢，按照你自己嘅意思去放入去啦，改角度啦。你唔需要再擔心話你呢個角度唔對，或者係個透視關係唔啱啦。我亦都唔需要擔心話你驚住啲光線匹配唔上啦，就中意點樣匹配咧都係冇問題嘅，非常之好玩嚇。有機會嘅話咧，大家可以去試試嚇。依家咧已經喺 beta 版上面咧係可以用得到噶啦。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先嚇，係咁，拜拜。